有啲人咧係會匿埋食㗎，因為唔想俾人知道自己真係咁大食。但係越忍咧，其實先會越大食咯。祝你哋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啦！咁新年期間大家有冇食年糕、蘿蔔糕啊、芋頭糕嗰啲咧？咁我自己都好中意食嘅，但係好多節食中嘅人咧都會係好驚食咗會好肥喎，咁於是就唔敢食啦。咁你哋大家睇下，究竟咧一個節食嘅人嘅情況係點？去片，我淨係可以食一嚿咋，食完一嚿啦，咁就唔好俾我見到啊！唔食，可以再食啦。2 hours later. 佢哋出晒街咯喎，真係好想食啊！唔得，我要食啊！ A few minutes later. 食到最後一嚿啦，點算啊？我食咗好多啦，大家都見到㗎啦。其實越忍咧係越想食嘅，仲食得越多啦。甚至有啲人咧係會匿埋食㗎，因為唔想俾人知道自己真係咁大食。咁但係越忍咧，其實先會越大食咯。喺家營嘅心理營養嘅課程裏面咧，就會教大家點樣食個蘿蔔糕食得好滿足、好足夠，唔使有呢啲 struggle 啊。究竟食唔食好呢啲 struggle？咁先至係過一個快快樂樂嘅年㗎嘛。唔想越戒越想食，咁梗係要留意我哋家營嘅營養心理諮詢啦。因為呢個課程係幫助大家咧係食好啲，可以咧係滿足到自己之餘，又控制體重㗎嘛。係咪食蘿蔔糕就識得肥？你話咧？